我想同大家分享一個自製 Rimmel 嘅保濕面膜，我已經實測咗，真係非常之好，好保濕，可以令我嘅濕疹位置已經去到非常穩定，冇再痕冇再甩皮嘅情況。就係呢個 Active Cream 預備自己一個器皿都得嘅，呢個面膜棒、壓縮面膜其實普通白色嗰啲都可以嘅。Booster、Curling Gel 同埋呢一個一次性嘅面膜膠，一陣間我就會示範俾大家睇。首先就將呢個壓縮面膜紙，就將呢個 Booster 浸濕晒個壓縮面膜。個份量係要去到成個壓縮面膜吸到滴水咁樣嘅狀態，然之後就將呢一個嘅 Curling Gel 擠大概4粒波子咁多嘅份量，大概咁多。然之後就攞呢個面膜棒撩2粒波子份量嘅 Active Cream， 2比呢個係咪2比啊？2比1嘅份量，咁就喺入邊撈，要將全撈勻佢。咁我而家塊面係洗乾淨晒啦，已經噴咗 Oil Mist，噴咗一次 Booster， 然後就搽咗 Serum， 再噴咗一次 Booster， 咁然後就可以將個撈好嘅 Cream Mask敷喺塊面上邊，特別可以喺啲濕疹或者暗瘡嘅位置敷得厚啲嘅，眼位都可以㗎。咁厚敷晒成個 Curling Gel Mix 埋 Cream 嘅 Mask 之後然後就將呢一個浸濕咗 Booster 嘅壓縮面膜，跟住就直接敷上去。然之後就要攞一塊呢一個嘅透明嘅面膜膠，佢入邊係咁樣一塊塊，咁我哋就攞一塊。究竟呢塊面膜膠係用嚟做咩嘅呢？其實就係將你敷緊 paper mask 嘅時候唔會咁快抽乾水分，因為喺你敷緊嘅時候，空氣係會慢慢將你嘅面膜嘅水分抽走，咁所以呢一塊嘅面膜膠就係保護，唔會令到你敷緊嘅面膜倒翻轉頭抽乾咗水分，就係咁樣。咁就唔使中途再補噴呢一個 booster 噶啦，喺呢個狀態敷去20分鐘。好啦，20分鐘已經完成啦。究竟咩事？我要擺一塊咁嘅化妝棉喺度咩？就係當你敷緊呢個面膜嘅時候嗰啲 booster 其實係會因着地心吸力向下流，所以你加一塊呢個化妝棉截住佢。我哋睇下個效果先。輕按摩下，佢就好快吸收啊，然後就可以去瞓覺噶啦。